B Network 嘅142號線來往 Piccadilly 同 East Didsbury Passwood 由 Metroline Manchester 去營運嘅。咁喺呢條線之前咧就係由 Stagecoach Manchester 去營運嘅。咁喺 Stagecoach 嘅年代咧就引入咗呢隻 Magic Bus。其實呢個品牌嘅定位咧就係希望可以為沿途嘅居民咧係提供用一個低廉嘅價錢，就可以換嚟頻密嘅巴士服務。咁佢自從 Metroline Manchester 接手之後咧，呢個 Magic Bus 嘅品牌就已經不再出現啦。咁樣咧，今日我哋要搭嘅班11點10分由 Passwood 開 Piccadilly 嘅班次。講講呢款巴士先，呢款巴士係08年嘅富豪必有 TL。呢部車曾經多次轉手，就由原本嘅用戶 First Manchester 跟住過到去 Go North West， 然後喺呢個 B Network 嘅第2期就過到 Stay with Manchester， 然後喺第3期就去到而家嘅 Metroline Manchester 啦。事不宜遲，我哋去片啦。咁我哋首先喺起點站 Passwood 呢度上咗7位乘客。巴士離開總站之後就會轉翻去相反方向嘅 Kingsway， 然後再左轉入 Passwood Lane。我哋咧好快就去到我哋第一個中途巴士站 Tesco， 呢度冇任何乘客上落，巴士就繼續行駛啦。咁跟住1分鐘後咧，我哋好快就去到 Didsbury Cricket Club 呢個巴士站，冇任何乘客上落。跟住咧，同樣係11點12分，我哋就去到 Fletcher Moss 呢個巴士站，亦都係冇任何乘客上落。再1分鐘後，去到 Belvoir Road Junior School。呢個巴士站同樣地都係冇乘客上落嘅。巴士繼續沿住 Winslow Road 一路行駛。1分鐘後，我哋就去到下一個巴士站 Grange Lane。喺呢度冇人上車，但係就落咗1位乘客。總客量維持喺7位乘客。然後我哋好快就去到下一個巴士站 Didsbury Village。喺呢度上咗1位乘客，令到總客量增加去到8位啦。巴士沿住 Winslow Road 繼續向市中心進發，但係我哋呢班車就睇嚟唔係好順燈。我哋喺2分鐘後去到 Didsbury Library 呢一個巴士站，冇任何乘客上落。同樣喺11點17分抵達 Belfield Road 呢個巴士站，亦都冇任何乘客上落。然後我哋2分鐘後抵達 Latwing Lane 呢個巴士站，亦都係冇任何乘客上落。然之後同樣地喺11點19分去到 Wrexham Road 呢個巴士站，同樣都係冇乘客上落。1分鐘後我哋抵達 Oak Road， 冇任何乘客上落。然後再喺11點21分抵達 The Christie， 亦都同樣冇任何乘客上落。我哋沿住 Winslow Road 繼續行駛，跟住1分鐘後，我哋就抵達 St Paul's 呢個巴士站，喺度落咗1位乘客，總客量仍然維持喺8位乘客嘅。而前面呢架42號路線嘅巴士呢，因為有乘客要落行李，所以我哋都等咗一陣，跟住之後先至抽佢頭，但係最終都係抽唔到佢頭，反而過唔到呢盞燈，我哋唯有等。結果我哋喺呢度呢，擾攘咗近3分鐘之後，我哋先抵達下一個巴士站 Woodington Library。咁我哋喺呢度上咗4位乘客，落咗1位乘客，總客量去到12位乘客啦。而家距離開車就有15分鐘嘅。你見到前面呢度開始多車啦。我哋喺呢度會由從機場或者 Wythenshawe 開出嘅423同143號線匯合嘅。喺 Derby Road 前面嘅42號線埋咗站，所以我哋同43號線可以飛走咗呢個站佢。同樣地11點27分，我哋喺 Granville Road 冇任何乘客上落。跟住呢1分鐘後，我哋就抵達呢個 Friendship Inn 嘅巴士站，同樣都係冇乘客上落嘅。同樣地11點28分，我哋抵達 Calder Road 呢個巴士站，亦都係冇任何乘客上落嘅。咁跟住2分鐘後，我哋就抵達 Langley Road 呢個巴士站。喺呢個巴士站，我哋就上咗6位乘客嘅，而家總客量去到18位乘客啦。喺呢個位呢，我哋又唔順燈啦。
但係咧，我哋仍然好快去到下一個巴士站 Greenthorpe Road， 冇任何乘客上落。咁樣咧，跟住喺1分鐘後抵達 Platt Lane， 亦都冇任何乘客上落嘅。但係咧，我哋因為前面嘅43咧仲未夠鐘啊，所以而且咧我哋又揾唔到機會爬頭。小司都等咗一陣，但佢終決定唔等啦，直接抽頭走啦。咁樣咧，我哋嘅巴士又繼續出發，去到前面嘅位置就開始多車啦，因為我哋而家嚟到 Rusholme 啦，同埋咧巴士都往往喺繁忙時間呢一段時間經常會塞車嘅，所以咧星期5、6日晚咧有部分嘅班次咧就唔經呢度，就改行後街去避開主路 Rimsel Road 呢度一帶嘅塞車嘅。咁我哋喺呢度塞咗成4分鐘，咁我哋最終4分鐘後，我哋就抵達 Rusholme Centre 呢個巴士站。喺呢度係全條線上客上得最多嘅地方，我哋喺度上咗9位乘客，而家總客量去到27位乘客啦。巴士咧就跟住繼續沿住 Rimsel Road 繼續行啦。咁我哋最終喺3分鐘後抵達 St Mary's 呢個巴士站。喺呢個站上咗2位乘客，落咗1位乘客，總客量而家去到32位乘客。而呢個總客量之後都唔會改變㗎啦。咁全程車咧就上咗32位乘客。呢個站亦都係最後一個有乘客上車嘅車站啦。我哋1分鐘後抵達 Manchester Royal Infirmary 呢個巴士站，喺呢度落咗3位乘客。我哋1分鐘後抵達 University of Manchester 呢個巴士站，喺呢度落咗7位乘客，係全線落得最多客嘅車站。好明顯 University 呢一帶咧，亦都係呢條線嘅重要客源嚟嘅。咁我哋巴士繼續沿 Oxford Road 繼續行駛。咁喺2分鐘之後抵達 University Shopping Centre 呢個巴士站，落咗6位乘客，係全線第2多客落車嘅車站。咁由 Passport 咧嚟到呢度咧就用咗大約36分鐘左右，時間唔算標青，但係合理嘅。我哋2分鐘後抵達 All Saints Park 呢個巴士站，同 University Shopping Centre 並列第2多客落車嘅車站，落咗6位乘客。我哋大約喺3分鐘之後抵達 Chester Street 呢個巴士站，落咗4位乘客。喺呢個站之後，巴士就會喺 Portland Street 嗰度右轉，向住 Piccadilly Gardens 嗰度進發。我哋2分鐘後抵達 Dickinson Street 呢個巴士站，喺呢度同樣地落咗4位乘客。咁呢個巴士就會繼續沿住 Portland Street 一路去到 Piccadilly Gardens 呢個方向進發。我哋喺2分鐘後就抵達呢個 Charlotte Street 嘅巴士站，冇任何乘客落車。跟住巴士就會駛去個終點站 Piccadilly Gardens。如果要翻廠嘅巴士就會喺前面同喺192嗰個落車站嗰度落車嘅。但如果咧嗰個巴士會折返翻去 East Didsbury 咧，就會左轉入去 Piccadilly 嗰個 bus station 嗰度落，俾乘客落。回顧翻個車程啦，雖然咧佢係一條流水線，但係咧中間就冇咩特別嘅沙石，走線都相當直接嘅。行車時間係47分鐘。其實咧由呢個 Passport 咧用咗大約9個字時間就嚟到 Piccadilly Gardens， 呢個時間係絕對上合理嘅。但係如果你搭電車嘅話，車程會更加快咧。但你就需要由 Exchange Square 行翻嚟呢個 Piccadilly Gardens 咯。我哋講住咁多先，下次見。